每一日起身，你都覺得冇咗動力去面對新嘅一日。過去嘅日子有好多事件令到你好痛苦啦、唔開心啦，形成抑鬱症，好擔心一啲事件將來會發生，亦都受過去嘅事件令到你好痛苦。但我想話俾你知呢，一直都係用錯個方法，所以你得到嘅係痛苦。原來你係有能力得到真正嘅喜悅，只要你用啱方法。我同 Emily 咧就係正正因為情緒嘅問題走上修行嘅道路嘅。過去呢2年咧，我哋幫助咗400位同學仔超越翻佢自己人生嘅課題。其中咧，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2個例子，佢哋點樣去克服咗抑鬱症。原來佢做得到，你都做得到嘅。打開自己，接納一個新嘅方法，將會引領你走出情緒嘅困擾，得到真正嘅喜悅嘅。我知道你喺抑鬱症呢種狀態裏邊咧，其實好糾結啊，不斷咧去諗過去同埋未來嘅事件啦。曾經咧，我同 Emily 都受盡呢啲情緒困擾，哇，令到自己真係好痛苦、唔開心啦。關係上面咧，仲創造咗好多衝突、好多矛盾。今日我邀請你啦，打開自己，我哋會分享其中一啲嘅內容。原來呢啲觀點啦、呢啲睇法啦，一直我哋都冇學過，所以打開自己嚟到呢一度，好好咁樣去吸收。相信咧，你嘅開放性咧，將會引領你去到一個新嘅境地嘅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洞察力。洞察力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哋洞察事物背後嘅本質。舉一個例子啊，有時你另一半咧會講一啲反話嘅，譬如話我冇嬲啊，我真係冇嬲喎，唔使理我。但係其實你感覺到呢個說話同佢內心係好唔一致嘅嘛，你會睇到呢個表象背後嘅一啲嘅內容、一啲嘅資訊。呢個就係洞察力，而洞察力咧將會成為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啦，去看清事物嘅本質嘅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細個嘅時候做功課嘅？我哋只要好努力、好用心溫書，哇，成績就會飆升啦。又或者你做運動，好用心去練習，好用心去比賽，咁你嘅分數就會比別人更加高啦。你係可以由自身嘅能力咧，好好去控制你嘅行動啦，而創造一個好嘅結果嘅。我哋好多時咧會控制自己成績同埋運動一樣嘅，不斷咧想控制嗰個結果如我所願。因為讀書同埋做運動嘅時候，我哋只要好好俾心機，咁我哋就會有一個好嘅成績，好自然嘅。你可控嘅因素係好大嘅，但係當同人相處咧，你嘅可控因素咧就會好細啦。譬如話你同伴侶嘅關係，你好努力去維繫一份愛，好努力去維繫一份幸福，但係你會發現，點解佢都係唔愛你嘅？點解別人嘅回應總係唔如你所願嘅？明明你已經好努力咯。又或者你喺一段合作關係，喺工作上面不斷好努力去做好你自己，你覺得已經為別人好啦，為別人着想啦，點解佢又唔領情嘅？又會覺得哇，呢一樣嘢並唔係咁樣。有好多時更甚者呢，佢會誤會埋你添嘅。我哋就會產生內耗啦。我已經明明好努力啦，點解呢一件事都唔係如我所願嘅？但係以前我哋做一啲事件啦，譬如去玩啊、做功課啊，或者做運動啊，只要你好努力就會得到結果。個原因就係我哋理解呢個世界嘅運作出現咗一個小小嘅誤會。我哋試下跳出啲自己嘅觀點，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現實世界。咁我哋去睇身邊唔同嘅人啦，有冇一個朋友啦，佢同你分享過每一件事呢都係如我所願，100% 會發生嘅，每一刻都係，每一日都係。但係我哋會發現，唔會喎，無論佢幾努力都好，幾用心都好，佢都會不如自己所願，同埋如自己所願嘅結果嘅。咁意味住乜嘢呢？原來呢個世界每一日都係出現緊如我所願同不如我所願嘅事件啦。我哋嘅內心呢，好想每一件事情都係如我所願。當唔如我所願嘅時候呢，我哋又會產生焦慮啦、抑鬱啦、好擔憂啦。呢個世界唔應該係咁啦，好痛苦啦。有呢啲嘅諗法出現咗，唔係好神奇咩？呢一個世界上面，你問10個朋友，佢都唔喺生命上面都出現如我所願同不如我所願嘅事情。咁點解我哋嘅諗法就要呢個世界如我所願呢？而正正就係因為呢一種思維呢，令到我哋產生咗好大嘅痛苦啊！無論喺一段關係上面啦，你做咗一啲嘅動作，渴望呢對方有一個回應，但係佢就係唔回應。但係有時呢，你冇心做咗一樣嘢，某君呢又好多謝你喎。嗱，世界就係咁奇妙，因為世界呢係經歷緊不斷變化嘅過程。如果用一個禪學嘅詞彙嚟講呢，佢就叫無常。
每一件事物呢，佢都係不斷流轉嘅、流動嘅、變化嘅、變幻嘅，從沒有一刻停落嚟嘅。呢個宇宙你會見到有春夏秋冬啦，故事上面嘅起承轉合啦，人情冷暖啦，friend 下會唔 friend 啦，唔 friend 又會變 friend 啦，一段關係明明好愛啦，變成恨啦，又或者重新再愛過，其實呢，佢沒有一刻停落嚟嘅。如你所願同不如你所願嘅事件，你都係冇辦法去控制嘅。但係我哋自細嘅教育呢，要做好啲自己，要好好勤力讀書，勤力讀書就一定會有好嘅事業噶啦，一定會有好嘅成績噶啦。但係其實呢一個一定又係咪真係一定嘅呢？你會見到啲同學，咦，佢唔係好努力讀書，但係佢又好似發揮得好好喎。呢個咪就係佢嘅天賦咯。有啲同學佢雖然唔係好努力讀書，但係大個嘅時候佢又好揾到錢嘅。呢個咪就係佢喺啱嘅領域裏邊好用心去工作，好用心去創造佢自己天賦而得到嘅結果咯。所以呢個世界所謂嘅一定呢，我哋又諗下係咪真係一定呢？喺覺察呢一度呢，我哋冇一個絕對嘅標準嘅，對與錯都係一個好主觀嘅觀念啫嘛。希望大家呢去產生一個思考，你自己諗得通，你自己睇得穿，其實最大嘅得着就係你自己咯。當我有呢個觀點去睇嘢嘅時候，我仲會唔會咁執着呢件事必須要如我所願呢？因為每一日都發生如我所願同不如我所願嘅事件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喺生命上面每一日發生10件事，其實都會有5件係開心嘅，值得感恩嘅，有5件呢都係痛苦嘅，唔開心嘅。但係人就好得意嘅，我哋就唔會記得呢要感恩嘅事件喎，就會去諗唔好嘅事啦。今日有幾棘啦，有幾痛苦啦，邊個令你幾難受啦，又翻工又冇打卡啦，啲嘢呃咗俾我做啊，或者你喺生活上面你個仔女好激你啊，或者你父母俾咗好多麻煩你啊，哇！我哋淨係挑咗一啲咧唔好嘅事，不斷爆大，但係而忘記咗咧嗰5件如你所願嘅事件。我哋每一日咧都不斷催眠自己，有幾多唔好嘅事發生，然後我哋就焦點咗喺嗰個位，咁所以我哋嘅人生呢，抑鬱啦，不斷去諗負面咯，唔開心咯，焦點咗喺不如我所願，而忘記值得感恩嘅事。好簡單，你試下答呢個問題啊！你覺得呢個世界所有嘅事件都係唔好嘅，都係負面嘅，係咪真嘅？你係咪100% 肯定你嘅世界裏邊全部都係負面嘅？所以我哋睇到人生上面咧，都唔會係100% 完全係負面嘅，總有一部分係正面。但係我哋嘅教育咧，就被鍛煉成為每一日咧都焦點咗喺我哋自己缺嗰部分，自己做得唔好嘅部分。譬如話有10件事，我哋會聚焦喺5件做得唔好嘅事情度，而有5件做得好啦，或者需要感恩嘅部分咧，我哋睇唔到，看見生命上面不如我所願嘅事件啦。每一日累積5件，2日10件，3日15件，不斷累積，我哋就被教育成為咧，每一日都睇到自己唔好，自我價值低啦，自卑啦，唔開心啦，抑鬱啦，焦慮啦，係因為我哋嘅觀念、我哋嘅信念不斷累積一啲負面嘅元素，而形成所謂嘅情緒病嘅。我哋由今日開始，我哋知道咗呢一個部分啦，我哋要點樣做啊？我哋要學習去睇正面嘅事件咯。我哋學習去睇翻欣賞自己嘅部分咯，不如意嘅事同埋如意嘅事都係有利於你嘅生命嘅。有人問智者，佢話智者，我想經歷愛啊，咁智者就同佢講，咁你去經歷恨啦。佢再問智者，我想學懂智慧啊，咁你經歷磨難啦。如果我哋唔去經歷磨難，我點樣學到智慧啊？如果我唔去經歷恨，我點樣學習無條件嘅愛？所有嘅不如意嘅事情，其實都係我哋成就你，我哋導你嘅。我哋嘅喜歡啦，同埋唔喜歡啦，係阻礙咗我哋生命嘅發展嘅。假若我哋將我哋嘅喜歡同唔喜歡擺後一格，冇所謂，呢件事都係有利於我嘅。不如我喺呢個經歷上面，我去體驗一下，我能夠成長嘅係乜嘢，我能夠學懂嘅係乜嘢。哦，原來呢件事令我學懂要放低執着，原來呢件事係要讓我學懂無條件嘅愛。哦，原來呢件事係讓我學懂接納同包容。有機會咧，你遇到嘅課題係好難接納嘅，
我好明白，亦都深感體會，因為我相信每一個人嘅故事呢，對於佢嚟講都係獨特嘅。我哋亦都冇需要比較，佢自己要去學懂嘅部分咯。重新看待自己嘅事件嘅睇法，重新看待你生命上面來臨嘅不如意同如意嘅事情。我相信呢，你願意去看見，亦都會帶領住你啦，喺生命上面有新嘅覺知、新嘅覺察。覺察有兩個同學仔咧，係好值得分享。一個叫 Peggy 咧，第一日嚟到覺察嘅時候咧，就用粗口去問候咗我一下。其實嗰一刻咧，我哇好惡嘅。佢嚟到嘅時候，因為情緒困擾啦，睇精神科啦，一直咧佢都不斷去持續去覺察到成長，同埋去打坐。到今日，我諗年零嘅時間啦，我冇記錯就年零嘅時間啦，完整地唔需要再睇醫生，去透過修行去覺察同埋轉化，好好咁樣去運用喺自己人生上面，持續去修行。第二個係 Minnie 咧，係因為情緒病去揾 Emily 啦。我最記得佢第一句對白就話：如果有把刀喺我前面，我會拎起將我媽咪劈開兩半。佢每一日都有呢個畫面，但係今日啦，佢冇咗呢個畫面啦，同佢媽咪啦，亦都修補咗好好嘅關係。佢冇再對佢產生恨咯，而因為佢自身嘅改變，而讓佢嘅情緒病已經冇再翻發。一直冥想啦、修行啦，喺覺察裏邊嘅鍛煉啦。我想透過活生生嘅故事話俾你知，原來每一個人呢，其實都係普通人，都有權利咧去得到真正嘅喜悅。只不過過去嘅經歷咧，令到我哋冇學習過一個新嘅方法。所以個行動權同埋決定權就喺你度啦。你去決定究竟你想唔想去行出呢一步，想唔想去真正揾一個治本嘅方法去幫到你嘅人生。只要你願意去深入去鍛煉啦，嚟到我哋嘅實體課程裏邊咧，去感受、去覺察同埋打開你自己去做分享咧，我深信你3個月嘅時間已經可以幫你解決到你一生人裏面好複雜、好大困擾嘅課題。但係大前提就係你要同自己講：我願意咯。我願意改變咯，我願意轉化咯，嚟到覺察呢一度去一齊修行。覺察27年嘅課程咧，係一個完整嘅體系，亦都好有系統去教大家點樣去冥想啦、禪學啦、宇宙法則，同埋我會用 coaching 嘅方法啟發你哋嘅思考，揾到你內在嘅答案。從你嘅內心開始咧，改寫你嘅信念同思維，從你嘅源頭度着手，然後改變你嘅人生。咁附近有條連結啦，可以 click 入嚟我哋有一個網站度。呢個網站咧將會去詳細講解信念系統同情緒嘅關係，點樣有系統有方法咁樣去幫助你做轉化。短片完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直接報名嚟到覺察呢一度，我哋一齊修行，活出你真正嘅喜悅，得到人生中嘅火花啦。最後咧，有啲心聲想同大家分享。其實行身心靈呢條道路咧，係真係唔容易。即係坦白講啊，搞覺察嘅時候，哇，好多人都會話：喂，你係咪邪教嚟噶？哇，你好用心去幫人，放棄咗你自己嘅事業，即係唔係話講到咁清高。但係我都有取捨噶嘛，我都要生活噶嘛，係咪？我屋企都要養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好多人都會誤解你，鍵盤戰士啦，都會講一啲說話，冇辦法嘅，因為可能大家唔理解。我哋真係帶住初心咯，行身心靈嘅道路咧。其實你問我做生意有好多簡單啲嘅方法賺到錢，然後幫到人。但係我覺得行得身心靈呢條路，做得導師嘅，佢內心係一定帶住使命同天命，佢好知道佢嘅 high self 啦，佢嘅內在啦，指引住佢做啲乜嘢。呢條道路上面呢，好希望大家真係喺生命上面收到價值。我哋真係唔係宗教，亦都唔係邪教，亦都冇呢個能力去創造一個邪教，亦都唔想創造一個邪教。我哋好希望透過我哋嘅思考，我哋嘅內在嘅修行，可以改變到你自己嘅人生，改變到你嘅生活。我相信你可以喺香港呢一度快樂去生活，得到喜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願景咯。我哋每一日最重要嘅事就係睇群組啦，睇下你哋成長咗幾多啦，睇下你哋改變咗自己幾多，改變咗自己，然後改變咗你嘅家庭，就係咁。所以我好希望大家睇到我哋呢一面，睇到我哋呢一個內心。我經常都講，我哋唔係聖人，我哋都會有，我都會去網吧打機，我亦都會飲紅酒，會食牛扒，香港人會做嘅嘢。所以大家唔需要帶住一個話你係佛陀、你係耶穌嘅角度去睇我哋就係一個普通人。但係我哋知道咗一啲嘅方法，我好渴望同你去分享，用咁樣嘅角度啦。我相信大家嚟到覺察嘅時候就會好舒服，亦都好希望我哋大家喺一個共修嘅狀態之下呢，一同去成長。我渴望見到你人生得到真正嘅喜悅，呢個就係我生命上面嘅榮幸。多謝你哋。